唉，大家好啊，又係我哋港產痴漢。咁我哋今日就睇完金多寶第一日上睇分名睇都知啦，係嘛？係咯。我懷疑自己究竟識唔識睇戲，因為已經我好 confused 啦已經，咁啊，基本上就同我預期差唔多啦，因為咁衰咯。差唔多悶咯，係都係。即係劇唔劇透咧？其實唔需要劇透啊，你其實睇 trailer 知做乜噶啦，咁咪就係講一個阿嫲十幾廿年都會買同一個 number，結果有一日叫個孫女去買嘅時候，佢因為有啲嘢買唔到，結果開中咗，咁就之後發生咗後續嘅事。個古仔就好容易，即係你除非你第一日睇戲嘅啫，係你都估到發生咩事啦。估到大約係點嘅，而後尾細節上問題。其實當然呢個亦都會爆翻出嚟爆鑊噶啦。係基本上呢啲基本上嘅叫咩？呢啲電影格局一定係咁做。係嗱，你講緊電影格局呢套嘢咧，係打破咗少少嘅，即係淨係改寫咗我腦對電影嘅認知啊！係啊，完全係顛覆晒，因為一路睇，咦做咩嘅呢套戲？睇半個鐘講咩嘅喂？冇嘢睇嘅喎。講下講下又講下啲日常生活啊，係啊，又講下拍戲啊，唔關事啊。跟住一路再睇到尾，咦完咯喎，又未完喎，跟住埋去想，完啦，又未完啦，係重複幾次呢件事。因為咧，其實一路睇嘅時候咧，個金多寶個落彩咧，嗰件事一早完咗，完結咗㗎啦，叫做即係個鑊爆咗㗎啦，收科咗㗎啦。跟住但係咧，無啦啦 flashback 好多舊嘅嘢。係啊，同埋由依間屋搬去嗰間屋，嗰間又搬去另一間屋，跟住繼續生活煮飯，又生活又再開另一餐飯，係啊，即係不停輪迴，好似嗰啲學生作品係嘛？即係佢好似咩都中意寫，咪喂老實講，你寫個人生你拍20萬集都得㗎，其實。係。咁咪有啲人睇覺得感人，我覺得我唔係係啊，同埋一樣嘢就係話，你講一件事咧，一定有意思㗎，係啊，唔會冇意思，冇意思㗎。咁你講一家人總有嘢講㗎。個問題係你砌出嚟好唔好睇啫？好唔好睇啊嘛？係啊，意思每樣嘢都有意思嘅，係啊，係咪先？我講明先，我哋透唔透劇唔劇？咪透咯，有嘢透嘅咩？呢套嘢我都唔記得咗講咩，因為係因為好似好日常生活，冇乜好精彩啊嘅位啦嘅劇情啦，但係超多無聊廢劇場口，同埋冇乜精警嘅對白嘅，所以真係冇乜印象嘅。睇完係啊，更加冇啦，即係好似一套魔改嘅鏗鏘集，即係呢啲咁嘅家庭一街都係我準備去睇戲，係咪先？諗盡辦法加大堆明星落嚟客串下咯，但係又唔知有咩用。嗱，有樣嘢講下先，嗱，做樣講啊，佢就標榜啊，呢個金多寶就係真人真事。其實我想知真嘅係人都有阿嫲噶嘛。嗱，而家我就係想講，究竟係因為呢幾十年每次都買同一個 number， 呢個係真人真事啊？定係佢中咗唔記得買係真人真事啊？中咗唔記得買啊？定係純粹有個家庭嘅關係真人真事啊？定係個婆死咗係真人真事啊？咁實真係人嘅阿嫲都會死啊！係我都有，都係我嘅真人真事喎。我都係啊，個阿嫲都會死㗎。有人個阿嫲唔死嘅咩？係嘛？跟住同埋另外 ending 啦，講少少啦。拍戲嗰度唔見咗張卡，咁啊齋拍冇 O 咁。關咩事嗰啲？咁係會唔會依個係真人真事咧？要問下導演先知。定係佢純粹攞呢樣嘢嚟包一個宣傳點咧？其實都係嘅。係啊。真咩人真事啫？因為呢啲咁嘅屋村家庭，個個都經歷㗎啦，香港人。咁冇錯啊，係真人真事。係真人真事咯。不過唔係特別嘅。但係通常一部電影話標榜真人真事咧，通常嗱，譬如以金多寶為例啊，如果你呢套戲標榜真人真事，通常就係嗰件金多寶事件係真人真事啊嘛。咁睇嘅，睇用咩角度？而我角度，我睇到兩樣嘢，我領悟咗人生。我點樣領悟咗一啲？原來時間好珍貴啊嘛。唔係啊。我領悟咗愛因斯坦嘅相對論，我發覺我喺戲院嘅時間好慢，出邊嘅時間好快，係特別耐。點解會有啲唔同嘅？唔知，真係唔知點解。唔係即係嗱，你話呢套戲係咪好垃圾咧？佢又唔係行嗰條水喎，又未算係，不過就悶咯。但係我就覺得呢部戲嘅整個編排咧，係佢中意點就點，同埋離晒譜。其實我諗唔到，其實呢套戲嗰佢想講中心係你想係講六合彩嗰件事啊？你講一個家庭倫理啊？定係想係笑片啦，定係想點？佢其實就係一個包裝嘅騙局，真嘅攞個金多寶事件嚟包佢一套佢自己擅長寫嗰啲人與人之間嗰啲平常生活嗰啲戲啊。係，咁其實係冇乜特別嘅一套戲，即係如果你入場前諗住睇賀歲片，你唔好入去啊。係，嘥時間㗎。同埋咧一套依類型嘅片啦，130幾分鐘，哇，真係〜係啊，有啲頂唔順。嗱，有咩人啱睇？嗱，我好公道嘅，有咩人啱睇咧？你阿嫲死咗，
係你想借呢套戲去勾起你同你阿嫲嘅回憶咧？嗱，唔係因為裏邊寫嘅古仔係似你喎，純粹係用個阿嫲個角色勾起你同你阿嫲嗰個情感嘅啫喎，咁啊有用啦。可以咁講嘅，可以咁講。喂，如果你講呢度咧，我想有一個位想講，就係佢臨尾懶感動咧，又講佢又唔知走去揾翻張卡，又撲嚟撲去，跟住 flashback 翻佢以前阿嫲同佢一齊，又唔知撲低又話死起身啊。咁其實呢啲叫咩？我總體嚟講，呢套係叫做硬滑稽，硬搞笑、硬溫馨、硬感動，係四硬。唔係最大問題就係你去撲低呢件事，一走首先好普通先啦。第二樣就係撲低呢件事同你仲呢個家庭關係啊，係啊，同埋金波寶有咩關係先？其實你可以講佢屙屎唔出，跟住突然間醒起阿婆細個你便秘嗰陣，阿婆走入嚟整支金油條懟入去，你都諗起阿嫲㗎。咁你咪做咩要拍戲？撲街攞嗰張卡啫，即係純粹你想為嗰個 flashback 係唔係都要踢鳩個阿婆啫嘛？係。咁你咩場口都得㗎啦，其實。即係唔係好拉更，你亂寫得㗎，食雲吞麵又可以記起你阿嫲，屙屎又可以記起你阿嫲，你臨自殺前都可以記起你阿嫲㗎。阿嫲教你人生係好寶貴㗎，要珍惜生命啊。跟住你就喊住回頭啦，都得㗎。咁既因為咁樣嘅時候，我唔知睇緊乜嘢，我覺得騙局嚟㗎。咁啊，聲稱導演係好似揞咗啲錢去拍嘅喎，好似話係，都好嘅，都好嘅，揞多啲啦，都好嘅。即係我支持嘅，係呢方面，但係一樣還一樣啊嘛。你差還差，但係你支持電影業還支持電影業，咁我係支持你支持電影業嘅，係嘛？喂，同埋咧嗱，講下一個佢有個所謂 ending 啦，就呢個叫做死唔斷氣嘅 ending 嘅。黐線喎！喂，呢個死唔斷氣係吳啟華，但係我跳出跳入打我一笨，係不斷呢個動作維持咗拖多30分鐘起碼，係啊，後30分鐘都係咁嘅。大家有心理準備啊！如果要睇。我唔會阻止你哋睇嘅，同埋其實基本上你都可以穿橋，因為其實都就係我哋聲稱為呢個老佛爺嘅設定，即係一切都係佢嘅計劃，或者一切都係佢嘅掌控過一啲嘢咁樣啦。最後個 boss，咁個 boss 就係金燕玲咁樣咯，叫做。可能我哋講有啲亂啦，而家講一講就係話呢部戲咧，頭半部係一套胡鬧亂嚟嘅奇情片，後半部咧就係一套鏗鏘集。而嗰個後半部嗰個鏗鏘集咧係夾硬 extend 出嚟，係應完是唔完，狂講。咁你可以講埋阿鐘雪去到40歲80歲得㗎喎，再諗起佢阿婆都得，係啊，拍80集得㗎喎。實用咩寫啫 ，extend 落去啫嘛。你講你生活香港，反正你都係講日常生活啫嘛。係。喂，另外啦，嗱，講少少啦。其實佢揾咗幾個大明星啦嚟客串㗎嘛。咁啊，一個古天樂啦，一個許冠文啦，另外仲有阿 Sa 啦，係。仲有好多白起靜啦，係白起靜嘅角色又係好特別噶，唔知做咩喎。係啊，其實喂，我一睇嘅時候 cut 咗佢啦，唔關事嘅，唔關事噶，係咯，嘥時間喺度。通常呢啲戲咧喺其他戲就係剪咗嘅，好環保啊，我唔想嘥嘢，係播晒俾你睇咁滯。因為譬如我都聽過阿翁導嘅訪問，就講話佢唔知點樣專登揾阿古天樂嚟客串噶嘛，做嗰個角色，其實一個好俾面啦。一個有錢佬啫嘛，咁可能佢當中有啲意思啦，即係話佢係電影公司唔知點，以前佢落個地牢嗰度唔止一次啦。呢部戲譬如有個提起洪叔叔咁樣啦，街外人邊度知係咩事？同埋佢又唔似咧，純粹個名啫嘛。咁唔緊要嘅，可能係私人恩怨啦，突然間要整佢出嚟笑佢，但係呢啲唔關我哋事啦。咁但係問題就係你部戲係拍俾邊個睇先？同埋因為聽講佢就話專登揾阿許冠文嚟客串，臨尾 ending 就係同埋俾咗好多意見佢，係啦，金燕玲個死鬼老公咁樣啦。哇！嗰場戲好正，我話喺一個好偏僻嘅山嗰度，應該係大霧山嗰啲 feel 咁上下嘢。咁啊行山啦嚇，阿副導就算你編排有人行遠少少啦，唔該，有人過鏡豐富啲啊嘛。唔使過鏡，不如喺前面過啦。唉，求其啊嘛。跟住同埋咧，因為佢專登揾阿 Sa 嚟就係做呢個追擊8月15嗰個角色。但我就唔係好明點解咁做啊？有咩關係咧？同呢套戲有咩關係？同金多寶同追擊8月15有咩關係？聽聞就話佢係追擊8月15，佢好似有份做個場記，唔知一日咁樣噶嘛。咁但係嗱，所以就係話點解要自知咧？可能呢部戲係對佢嚟講好有意思嘅，對佢應該有嘅，一定有嘅。係啦，係。咁所以即係佢又話係佢同阿嫲嘅真人真事咁樣。我都想係邊一段？係邊忽？係人都有阿嫲嘅，係嘛？係咯。80%嘅阿嫲都會買六合彩㗎啦。
咁係，咦，好有共鳴喎！而家咁講，原來全香港嘅人都有80人係咁嘅喎，係咪先？咁啊，原來我哋怪咗佢。咁但係我哋而家唔係影評，我已經即係自從我哋個台再講嘢之後，我已經係從一個觀眾去講嘅。我覺得唔好睇，我唔知睇緊乜嘢。你嗰啲胡鬧咧，佢硬滑稽，硬搞笑。同埋硬滑稽唔緊要嘅，唔係太好笑咯。係啊，即係我講。唔好笑㗎啲嘢，同埋我覺得好嘥咗啲演員。少少。其實呢一班雖然唔係一班話喺商業上呢張花紙好靚嘅，好有吸金力嘅演員，但係都叫係實力派演員。我有啲意想不到嘅就係嗰個小朋友，其實幾特別嘅，我都覺得。咁但係問題你搞笑咧，譬如有一場係冚家唱 K 咁啦，冚家 K 咁啦，咁啊一 pair 唱嘅，我覺得好嘥啊！李尚正同蝦頭，佢好似叫做俾機會佢哋喺個 duration 佔一啲部分俾你發揮，但係好似係純粹係叫做消費佢哋個人魅力，呢個佢哋本人嘅個人魅力，你哋盡量搞到呢場唱 K 好笑啦咁樣咯，同埋叫做咁就變咗好夾硬咯。係叫阿蝦頭唱得難聽啲咁樣，扮下戇鳩啦，係咯，扮下好似你叫親阿 Bob 仲要扮女人無線嗰啲低招啊，咁上下嘢啊。阿 Bob 扮女人好睇啲喎。睇下係咪真實咯？即係如果蝦頭喺我面前，我梗係揀蝦頭啦。相比底下，即係大佬好辛苦啊！我覺得，即係演員可能拍得好開心嘅，但係好嘥演員。即係李尚正上一次喺死屍死時雖然有提名啊，但係其實冇乜咩發揮，未喺後樓梯鬧一場啫嘛，鬧嗰班人。咁李尚正最有發揮應該係阿星爺嗰啲。係啊，反而星爺出咁短，係啊，短就仲好到，係啊。同埋如果大家可能李尚正呢排紅啲啊，大家有睇臥底，喂，我覺得好睇喎嗰啲嘢。咁但係唔知點解次次佢哋拍佢咧，就拍到李尚正唔知做乜嘢，即係點解唔俾佢多啲發揮咧？蝦頭又係夾硬令到蝦頭好怪。但有陣時係可能寫出嚟令佢冇發揮啊嘛。唔知定係個導演問題咧？我唔知啊。我而家係帶住好多個問號啊 confuse 啊，顛覆我對電影嘅認知啊，成部戲個節奏佢中意點就點啦，好奇情戲，跟住變懶要悲情催你淚，係硬催淚係好癲㗎啦。直情係差啲就係話，真係有，我老以為係屈佢無啦啦喺條馬路度跌親啊，即係嗰啲啊。係，咁但係跌親咁又點啊？係啊，咁啊跌親咪跌親，好平常啫。真係黐線。個感動位喺邊咧？即係咁你不如冚家都受傷，咁咪好催淚啦，係嘛？哎呀，我又整親，我為你整親㗎，老婆。跟住老婆又話：阿仔，我為你整親㗎，你睇我耳仔冇咗咁樣，係嘛先？其實差唔多，因為講話佢其實差唔多嘅。講佢唔知咩為咗佢撲喺架車前邊，跟住又傷咗隻腳咁啊嘛。佢又玩咗一隻手法嘅呢部戲。咁就除咗玩話頭半部係奇情，後半部係鏗鏘集嘅時候，佢又將好多後邊嘅嘢揭曉，好似洋葱咁。哦，原來咁解㗎，但係之前咧從來冇話過俾你聽有啲咩嘢。喺冇鋪排底下，突然間講翻我哋之前係咁點？咁你唔好講翻佢出世嗰日係點，逐日講啊，係咪先？咁你呢啲即係你講出嚟，我確信一樣嘢嘅，可能喺文字上呢套嘢唔錯嘅，但係而家問題就係喺你呈現出嚟咯，係冇感覺嘅。係可能有啲人有咧，就係話可能你係中意呢個導演啦，中意呢隊團隊啦，中意啲演員啦，甚至乎可能因為一個個劇情唔關你阿嫲嘅事，從而勾起你阿嫲，係呢啲原因會覺得好睇，或者會有觸動到。或者係收錢，或者佢曾經就係買咗線稿啊嘛，好多線稿㗎。係不如咁啦，我哋唔好再喺度發洩自己私人情緒啦，我哋又睇下喺網上面啲人點講啦，係冇？嗱，咁呢個叫做唔可以講人哋個名嘅，個名唔可以講啊，睇啦，自己係咪都要遮住嘅，都啊。咁佢都話，即係我明。古山同阿 Sa 嘅出現應該係好彩嘅，但係點解淨係將佢哋變成工具人咁樣啊？講幾句 message 就咁推俾觀眾，好似咁樣個行業就會變好咁樣啊？跟住又咩啊？係啦嗱，跟住有一個啦，就話笑料就唔多啦，就覺得嘥咗李尚正啦，同我睇法差唔多啦，就唔係太發揮到啦。咁啊，佢話睇完 set 嘅感覺多啲，就唔係喜劇嚟嘅。咁啲感人位咧就係硬橋硬馬嘅，擺到明要你催淚嗰隻嚟嘅。咁啊，所以咧，我覺得雖然一定會搞到你喊，但係唔會覺得好感動咯。咁
咁啊，而且節奏都幾慢嘅，前面有啲悶場。打硬橋阿馬真功夫好唔好咩？好啊，好啊，咪真功夫打到你瞓覺嚟㗎。O K 喎，係啊，打到你暈咗喺戲院齋嘆冷氣，好似我而家嚇啲冷氣吹到我塞晒個鼻而家係嘛？我都唔知有咩講啦。嗱，我建議大家你夠姜係入去睇嘅，我唔會話影響人哋部戲啲收視嘅。咪即係咯，我覺得就即係點講咧？有興趣咪睇咯。唔係，我都想觀眾睇下嘅，睇完睇下我覺得我哋講嘅啱唔啱咯，話翻俾我哋知。係咯係，而家我係咁打一次嘅，講錯嘢啊嘛你。係得罪人咯。跟住俾人告，而家有啲間嘢告人告得好勁。我唔識佢嘅喎，告我乜嘢先？我唔識佢嘅喎，我已經上次講過唔識佢嘅。告你詆毀佢，影響佢，係咪先？冇啊！我而家都係嗰句自由選擇，想睇咪睇咯。即係你嗰啲演員嘅 fans 咪睇咯。即係咯，即係同埋時間多嘅可以嘥嘅咪睇下咯。我覺得就嘥咗啲演員多啲嘅。我覺得嘥咗啲錢多啲。因為係咯，我哋頭先就算打個9折，我都覺得好貴。貴係貴㗎，香港睇係貴㗎。咁即係譬如我認為李尚正同蝦頭係有得再發揮得多啲，或者處理得好啲咯。唔係佢哋嘅演技處理，係個創作團隊點樣玩呢兩個角色，呢兩個人。唔係佢個劇本身發揮嘅空間唔夠啫，寫得係好似哇好陰功咁喎。嗱，我而家拍場唱 K，你兩個自己搞，懶到笑得㗎啦。咁樣喎，而家個 feel 係好辛苦啊，咁樣演大佬。喂，同埋咧，呢個唔關事嘅。阿強尼其實咧，我唔知佢走出嚟做乜，神秘又冇對白。但係我唔知啊，可能我對佢哋嘅創作冇乜認知。即係咯，佢哋有啲意思嘅，唔知邊部戲或者咩49000嗰啲咧，即係呢啲我諗，你當係球迷先識睇啊，少少啊，但係即係我呢啲又唔係太。我覺得球迷都還可以接受啊，都係一個喺民眾世界嘅事。咁紅叔叔嗰啲咁計啊，你冇人知做咩，你都唔知係做乜啊。但係話時話，你講開呢一 part 咧，我想讚下趙羅尼，反而趙羅尼幾好睇。係，唔係你頭先講開咧，趙羅尼條新片幾好睇。再上一條嚟㗎啦。係啊，即係如果大家睇下，我覺得喂嗰條我覺得好睇咗。係啊，嗰條雖然短短地抄牌嗰條唔錯，仲好睇過呢部戲。我只係講就係呢套戲冇一啲能夠令我記得深刻嘅橋段或者笑位咯，冇。係啊，或者對白都冇。佢譬如有啲嗌交嘅戲，我覺得佢淨係為做而做咯，全部嘢都係。即係好似喺街邊聽到人哋鬧交嗰種。係啊，為做而做咯，即係唔係佢哋演技，你演員係，我覺得所有演員都冇問題嘅呢套戲。我覺得係唔夠一種戲劇元素喺入邊啲對白。係啊，佢嗰啲 build up 咧又唔係好夠力，直情唔夠咯。係啊，所以令到佢有場話影全家福，跟住咧就喺個婆媳嗰度咧就好似有啲感動位咁，但係你之前冇鋪過啲咩特別嘢。佢純粹話，上次你坐月啊冇嚟影啊，咁一齊嚟影啦咁。跟住哎呀，奶奶你終於俾我哋當一家人咯，好感動。合理嘅，講得通嘅，但係你唔夠力啫嘛。係，因為你太短時間。係啊，你所有嘢突然間出嚟啊嘛。你冇鋪之前。係啊，我哋以前識有一個人都係咁㗎。係咩？即係諗嗰啲嘢咧係完全唔使鋪，突然間話係咁啊咁個，仲要好自信嗰個。佢都好出名㗎。好出名㗎，唔好理佢啊！佢都係呢啲，即係唔使喺鋪嘅情況底下就嚟咯。我0.5秒。諗到就嚟呢啲拗架底嘅。黐線！我哋唔好學咗人哋講啲人哋唔明。我真係唔明先講啊，明就唔講啦，屌係咪先？所以我覺得嗱，都係嗰句啊，唔代表你入去睇唔感動嘅，係有機會一樣會喊，一樣會感動嘅，因為佢可能會勾起你同你阿嫲嘅一啲嘢，但係其實係唔關事嘅。如果你想咁樣咧，你不如打開本相簿，直接睇你阿嫲幅相，會仲好。就唔好嘥呢131分鐘，或者你唔好帶期望入去，或者你偷人哋封利是入去 ，OK 嘅，係嘛？嗱，嚟緊有套嘢喎，我覺得睇咗呢部之後咧，夜王一定好好睇，一定好過呢套嘅。我係因為睇咗呢套，所以夜王一定好睇。點都好難會差過呢套啩？咁嘅陣容，唔係，其實呢套陣容都唔差，都可以咁差。普通啦。啊，喂，鐘雪。金馬影后李尚正搞到笑，蝦頭又可以搞笑，金燕玲又係高勁嘅攞晒獎嘅人，仲有爆姐，又有爆姐，
全部攞晒獎。最佳女配角係啊，全部攞晒獎，影后都攞過，係咪先？係。咁到最後，未睇下邊個煮咯呢餐飯，啊，係咪先？即係唔係話阿豬阿狗或者我去無啦啦整個佛跳牆就好食㗎嘛？係咪先？咁而家就有少少領嘢喺度。嗱，我唔係話針對某人定點，係呢個作品。呢個作品係有啲奇怪嘅。可能拍翻啲咩碎屍奇案會好啲。唔係，你叫佢翻屋企打開 Yahoo 新聞揾啦，揾嘢寫啦。寫緊嘅啦。唔係啊，一日拍緊嘅啦。全世界9萬幾單案有排你寫啊。嗰啲乜乜藏屍案咧，嗰啲有㗎啦，放心。日日都有人死嘅，反正都出咗名，佢話咩係咩㗎啦。我好期待嗰單咩啊？個頭擺落個煲嗰單，近期嗰單啊。係咯，大埔。咪咯。唔知佢會唔會寫？實會嘅，睇幾時啫。可能攤凍少少先。攤凍咗就唔好飲㗎咯喎，煲湯。但係因為單案好似未完晒，未完晒好似唔拍得啊。係唔知啊，但係都唔好啦，係嘛？雖然佢中意抽呢啲嘢，但係都唔好啦。我想睇喎嗰單。所以我係讚何爵天嘅《正義迴廊》。OK 嘅嗰個，其實係《正義迴廊》係好嘢嚟㗎，希望再有多啲質素嘅電影睇啦。有啊，《正義迴魂》啊嘛，邊有？係啊，咪領嘢啊！幾多分鐘嚟啊？夠啦，好長啦。咁亦都貫徹我哋始終啦，濕一濕唔濕一把。係咯。同埋貫徹我哋一貫嘅做法啦。咩？突然間完咯，拜拜。拜拜。